成都係升嘅，係啦，咁啊最近有兩隻啦，第一隻就係呢隻紫金黃金國際啦，即係由佢紫金礦業拆出嚟個仔啊，咁啊最主要嚟講佢有成8個嘅外國礦產啦，方便翻佢喺境外嘅叫做個響朵啦，同埋就係話個金價都屢屢創新高啦，你見到係啦，不停創新高，咁同埋佢嗰個嘅all-in cost 啊，或者係收購成本咧，咁喺同行之中咧都屬於係偏低水平嘅，咁啊淨利潤率咧都幾成啊，即係話增速又有，同埋咧佢都可以係搶閘咧即係搶先一步咧入咗啲指數㗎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紫金黃金國際啊，或者係有隻嘅西普尼啊嗰隻叫做係即係嗰隻做標嗰隻咧係啦，咁其實你見到兩隻係同日報前日上市嘅，咁兩隻其實你見到都係升得好靚，特別係尋日咧，基本上你一開咧衝入去咧係完全冇一個嘅叫做咩啊？叫做點喺度咯。咁所以其實你淨係睇下炒啲半新股咧，炒格仔咧，都係有得諗嘅。同埋而家其實都好多啲新股啦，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去抽下佢咯。因為其實抽新股對於大家嘅時間效率嚟講係最高啦。即係求其撳個掣係啦。咁如果你真係不幸錯邊嘅，咁咪斬咗佢咯暗盤。但係你話啱邊嘅，可能講緊係1倍2倍嘅倍數，同埋你哋係唔使夾住佢啊嘛。所以我覺得大家啲新股咧，趁住而家嘅市況咧，都可以勇敢啲去抽下佢嘅，我覺得係。咁同埋有啲嘅頭先講緊嘅炒概念嘅賽道啦，譬如981啦，之前講嗰啲唔知佢有冇升。